嗱，呢個係一個簡短嘅介紹咧，就係坊間近排好 hit 嘅鳳凰 MRG 啦，咁啊就 MRG B2000 KT3A 啦。咁而呢隻錶咧，今次用咗個綠色嘅色系啦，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4粒寶石咧，咁已經祖母石嘅綠色咧係象徵咗㗎啦。咁而坊間最多人講嘅地方咧，就係個錶面啊。今次見唔到呢個錶面，見唔見到個閃爍啊？咁呢係一個翡翠嘅雕琢安排啦，咁令到隻錶咧更加能夠喺唔同嘅光澤之下咧顯耀咗佢個閃爍啦。咁而喺錶面方面嘅話咧，取字嘅技巧咧就係刀軸呢個設計。咩叫刀軸咧？咁就係刀刃同刀柄之間嘅互換啊，即係我哋日本刀武士都見到過啦。咁將呢個刀軸嘅設計咧，嗰隻鳳凰咧擺咗喺呢一個錶冠上邊，用咗一個 titanium， 用咗一個咧叫金鋼黑嘅色。咁當然呢個色咧原本係 titanium 嚟㗎嘛。咁啊加咗一啲咧特別嘅 DLC 啦，令到咧好似一個經除百煉咧嘅金屬打造咁嘅顏色啦，比較特別少少啦。咁而個底色咧都用翻一個 titanium 嘅啡類似啡色啦。咁錶帶方面嘅用咗個綠色啦。咁成隻錶嘅錶扣咧都係用翻元祖佢嘅呢個碳啡色嘅 titanium 啦。喺錶身方面嘅話咧，咁小林勝雄先生啦用翻今次都係獨一無二嘅隨擊技術啦。咁你會見到嗱，我哋要一個大特寫睇下隻鳳凰先啊。咁每一次出嘅就係青龍白虎啦，今次鳳凰啦。咁今次鳳凰咧亦都冇令人失望嘅，得唔得？靚仔啦！嗱，呢條片咧就快拍嘅，咁大家就如果想睇清楚啲咧，咁可以去到咧其他我嘅 YouTube 頻道咧有一條係大啲長啲嘅片嘅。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啦。咁而喺大長片裏邊嘅話咧，就會攞埋咧歷代嘅小林正雄嘅作品啦，包括咗衝擊丸同白虎咧作個比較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2分鐘收工。